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圈圈啊。咁今期咧嚟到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中山港口鎮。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就係呢個核心地帶嘅星港城市名都嘅 A 區嘅一套3房單位，113平方嘅全新嘅裝修，2個衛生間俾到你吓。咁喺介紹呢個屋苑之前呢，我先嚟介紹下呢邊嘅呢個配套情況先。星港城市名都 A 區呢邊呢就有12座嘅樓啦吓。咁喺佢對面過嚟嘅呢個位置呢，就係 B 區。B 區咧有22座嘅樓。咁先喺講解呢個單位之前啦，我哋先嚟去睇下呢邊嘅周邊配套嘅情況。樓下咧嗱，你睇可以見到啦，呢邊有一排嘅商業街啦。咁呢邊咧都係有一排嘅商業街咧，有一啲簡單嘅食店啦，一啲嘅養生館啦，做下按摩嘅，同埋一啲嘅便利店啦，簡單嘅配置啦，仲有呢啲嘅藥房啦、飲品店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去往住呢個方向，我同大家介紹下呢邊嘅一個比如有嘅周邊嘅商場啦，同埋巴士站嘅一啲情況嘅。咁有啲朋友咧，可能覺得嚟到中山之後咧會覺得成日行嘅路好似比香港更加多喎。咁咧，如果有啲朋友係想嘗試下電雞嘅話咧，我都推薦大家可以揸下電雞啦因為咧喺呢個夏天啦，特別喺呢個咁炎熱嘅時候咧傍晚時刻咧揸部電雞咧喺度感受下呢個城市嘅慢節奏生活咧，真係好舒服㗎嚇。咁而家往住呢邊去睇啦，可以見到啦，面前呢度咧仲有個好想來嘅品牌零食店咧呢個係連鎖店嚟嘅，入面有好多平嘅零食去買㗎啦仲有啲進口嘅零食嘅。咁喺呢個十字路口咧，重點要介紹下啦。咁我之前咧都有介紹過呢邊嘅屋苑啦，呢個咧就係上城世紀公園嘅屋苑，樓下咧就會有呢個中港巴士站、榮里巴士啦之前我都提及過。咁每日咧就有20幾班車次嘅可以供你去到咧深圳灣啦、過關啦，可以返到香港嘅市區啦、九龍甚至港島都 OK 嘅咁呢邊過去咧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萬文匯，即係港口核心地帶嘅2座商場喺呢度啦。一間係萬文匯，一間係過去對面嘅呢個保利國際廣場啦。咁面前嘅呢一座咧，呢幾座樓啦，呢個花園咧就係叫富源港景峰嘅咁佢之前咧，我哋介紹過咧，佢個屋苑咧情況咧就係樓距比較闊啲，都好靚仔嘅。咁而家我哋沿住呢邊落去嘅話咧，呢個咧就係港口3大商場之一嘅本地商場，即係1+1品牌啦都係一個連鎖嘅。咁係好多年老字號嚟㗎啦咁呢邊咧都係有3層樓嘅可以買好多嘅生活用品啦、家庭用品啦、嘢食啦呢啲嘅衣飾啦衣服鞋呢啲都會有㗎咁而家咧，我再返去我哋今日嘅呢個嘅屋苑去睇下我哋成個大廳啦，同埋花園入面嘅一個環境點樣先，睇下先而家咧，我哋向 A 區嘅呢個門口入去啦。成個大廳咧入嚟嘅感覺咧係好舒適嘅，物業公司咧都係管理得好唔錯啦可以見到成個大廳啦，個天花咧係好通透嘅感覺。包括呢度安保人員咧都係好盡職盡責嘅。咁啱啱我都提及啦，星港城市名都呢邊 A 區係有12座嘅樓啦咁今日主要介紹嗰啲屋苑咧就係呢個4座嘅樓上。而家上去睇樓，上到嚟啦。而家介紹嘅呢間屋咧係子母門嘅配置，可以見到呢個係3合1嘅密碼鎖。咁而家入嚟睇下先，呢邊咧做咗一排嘅裝飾櫃啦。今日呢間屋嘅風格咧，主要係一個白色嘅簡約風格。呢邊咧就係廚房洗切分區，好明確。咁呢度入嚟咧，呢個位置咧就係陽台嘅，即係呢個生活小陽台，可以放下雜物同埋洗衣機。咁廚衛3件套都準備好晒啦。咁出返嚟呢邊，餐客分明嘅呢個咧就係餐廳位置啦。包括咧餐廳位置上面咧，仲會有呢個風管機嘅一個配置噶啦。今日呢間我哋房產面積係113平方嘅3房2衛。成個客廳啦，電視背景牆茶几、梳化全部都配好晒。特別係呢個牆身咧，仲要係瓷磚上頂，好靚仔噶，即係搞起衛生嚟咧係非常方便同埋舒服嘅。抹一下，基本上咧啲灰塵咧就全部冇晒噶啦。咁裝好咗呢2盞嘅水晶吊燈啦。咁而家我哋出去陽台睇下先。今日呢間屋咧係25樓鳳凰層嚟嘅。
樓下可以望到園林，落樓咧就非常方便嘅，有呢啲一條嘅商業街嘅配套啦，包括咧如果行去呢個巴士站啦，中港巴士站咧坐車嘅話咧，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嚇，係慢慢地咁行嘅。呢邊落去咧，仲會有呢個廣福路嘅宵夜街，樓下咧都會有錢大媽。咁呢個位置出門口咧，大概行嘅都係10分鐘嘅時間，慢慢地嘅時間咧就可以行到港口市場啦，即係香山新街市啦，包括去到呢個萬文匯同埋保利國際廣場以及1+1，即係兩邊嘅距離嚟講咧，都係慢慢地行嘅話，都係10分鐘嘅時間嚟㗎嚇。咁今日呢個陽台啦，呢個 view 啦嚇，都好靚嘅，望出去嘅景色。咁成間屋咧，基本上咧配啲電器啊，就可以入嚟居住㗎啦。咁客廳呢邊我哋睇得差唔多，而家就睇下我哋嘅房間區域。第一個區域咧，呢個咧就係做咗呢個嘅公共衛生間，可以改成咧乾濕分離嘅同時咧，即係呢個踎廁咧，如果係介意嘅話，可以做成坐廁嘅。咁呢邊呢間房啦，可以做成兒童房啦。咁呢個衣櫃都係到頂嘅設計啦嚇，包括咧連呢個走廊啊都係瓷磚上頂嘅。咁過嚟呢邊先，呢邊咧就係呢個嘅落地窗啦，可以見到啦。今日嘅呢個花園咧係叫星港城市名都咧，係見到佢成間房咧個空間感係好大嘅，因為咧真係你可以見到係無飄窗嘅設計啊，就係呢樣嘢咧，成間房咧空間利用率咧就好高嘅。咁呢個就有啲即係似而家呢個第4代嘅住宅㗎啦。嗱，呢個都係到頂嘅衣櫃啦，可以做成長輩房啦呢間。咁我哋而家出嚟呢邊咧，就係呢個主人房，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咁係做咗呢個嘅智能馬桶，做埋乾濕分離都得㗎。咁主人房呢邊咧，包括呢個背景牆啦，同埋呢啲嘅衣櫃啦，呢度仲有個書台咧，呢啲都係做好晒嘅，包括呢個瓷磚咧嚇，都係整體嘅感覺啦嚇，搞起衞生起身咧都係非常舒服嘅。嗱，頭先咧就帶大家睇完呢個單位啦。首先接下嚟我總結下呢度嘅情況啦嚇。第一點咧就係佢個交通問題啦。呢個位置咧響我哋嘅港口鎮啦，即係中山嘅鎮區。雖然係鎮區，但係離市區係非常方便嘅。如果去石岐同埋東區嚟講，只需要15分鐘嘅時間。咁如果係響香港過嚟嘅話，響深圳灣關口過嚟嘅話咧，就需要50分鐘嘅時間嘅啫，就可以到達呢個位置啦嚇。咁就係深中通道嘅落站嘅第一點啦，就係呢個上城世紀巴士站呢邊啦嚇。咁第二點咧就係佢呢個生活配套問題，樓下咧有2條嘅商業街，以及咧10分鐘慢慢地咁行落去咧就可以到達呢個港口鎮嘅1+1啦嚇。以及咧，仲有萬文匯同埋保利國際廣場嘅呢個地王中心嘅3大商場啦嚇。咁第3點咧，就係佢食嘢啊，同埋飲食啊，同埋去呢個市場啊，方唔方便咧？都係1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達呢啲嘅宵夜街啦、廣福路啦，同埋呢個嘅菜市場啦、香山新街市，以及我哋嘅即係原先嘅名咧就係叫做港口鎮嘅呢個嘅港口市場啦嚇。所以咧總結翻以上嘅幾點嚟講咧，呢邊咧真係生活咧係非常舒適嘅，好推薦大家可以嚟實地睇下樓。多謝大家收睇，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多謝大家，拜拜。